咁你面前有個 byte 啦，有8個 bit 嘅，咁啊代表個數字啦。咁第一個 bit 如果着咗嘅話咧，係表示1啦。咁有一個 unsigned，一個係 two's complement， 咁分別係咩咧？就係我哋見到噶啦。再着埋呢個 bit 咧，咁呢個係1加2就3啦，呢個係4，呢個係8、16、32、64。咁最尾呢一個128嚟嘅。咁如果 unsigned 嘅話咧，咁佢咧就係咧加晒255啦。咁但係如果係 two's complement 嘅話，呢個係-1嚟嘅。咁如果我 clear 晒呢7個 bit 就好清楚啦。咁呢個 bit 着咗，如果 unsigned 我哋唔計正負號嘅話，呢個128咧。咁但係如果係喺電腦裏面咧 two's complement 嘅方式嘅話咧，二進制寶碼，咁呢個係-128嚟嘅。咁所以個8 bit 嘅數咧就最尾嗰個咧，如果用 two's complement 呢個負數，一着咗呢個 bit 嘅話，表示係負數嚟噶啦。咁如果我再加多1俾佢變啲咩咧？就-127噶啦。咁呢個係-128加1-127啦。咁如果加多2嘅話咧，就-125啦。咁呢個表示方式我哋叫 two's complement 嘅二進制嘅寶碼嘅。咁譬如-128啦，咁我再着多幾個 bit 嘅話咧，咁就係-128加8加4加2加1，咁答案就係-113。咁留意翻咧，由右邊數起，最右邊嗰係 bit 0啦，咁而最左邊嗰就係 bit 7嚟噶啦。咁下邊有一個數字同呢個數好相似嘅，但係1咧4條1變咗4條0，0就變咗做1。咁呢一個咧我哋叫做咧二進制嘅反碼 one's complement。咁個反碼有咩作用呢？咁我哋睇翻呢兩個數啦，一個正數一個負數。咁正數咧個 bit pattern 都係8 bit 嘅，咁就係咧0110。咁呢個係2，呢個係4，咁所以4加2係6嚟啦。咁我哋將佢轉咗做 one's complement， 即係轉反碼，0變1，1變0，跟住再加1俾佢，變咗做下邊呢個數。咁呢就代表咗一個負數啦。咁所以用 two's complement 嘅話咧，好方便嘅。正數變負數咧，我哋可以將佢0變1，1變0，轉咗 one's complement 先啦，再加翻1，咁自然呢一個就係個 two's complement 嘅代表方式嚟噶啦。咁調翻轉負數變翻正數得唔得呢？原來都可以嘅。咁我都係咧0變1，1變0，咁所以呢度4條5條1咧就變翻做呢5個0，咁然後再加翻1俾佢咧，1加1，然後進位就會變翻做上邊呢一個正數出嚟噶啦。咁所以無論正變負又好，負變正都好咧，個方法都係 one's complement， 然後加1。咁最後咧，我哋望多一個 flash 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啦 ，n bit pattern 呢度啦。咁如果5個 bit 嘅話咧，睇翻 two's complement 啦，咁着咗最尾嗰個 bit 嘅話咧，係表示-16嘅。咁因為1、2、4、8、16。咁如果係最大嘅數咧，就係呢度5條1。咁如果6 bit 嘅話咧，咁就呢個係最細嘅數啦，淨係着呢個-32啦。咁而最大嘅數咧，就呢個正31。咁如果7個 bit 嘅話咧，最細咧就係-64，最大就63。咁啊8個 bit 咧，9個 bit， 10個 bit。咁呢個20個 bit， 最細嘅數同埋最大嘅數。